而家就嚟聽一聽醫生要為大家介紹邊隻療劑啦。好啦，今次同大家介紹嘅療劑 Absinthe Artemisia 我哋英文叫做 Grandy Wormwood 中文翻譯叫做羊艾 Absinthe Artemisia 呢個療劑嘅應用嘅地方咧係包括主要係痙攣即係發羊吊面部咧就抽筋抽搐都好犀利嘅。咁當時咧發羊吊亦都會出現咧係記憶失咗記憶啦。咁仲有就係嗰啲食咗啲菇類中毒食菇類中毒嘅。咁喺嗰個藥物嘅嗰個畫像咧，我叫 drug picture 咧，係一個好典型嘅嗰個發羊吊個抽筋嗰個畫面嘅。咁通常咧發羊吊之前咧就係會大量嘅震動啦，trembling 嘅震抖啦。咁個面部咧係出現好多古靈精怪嘅樣即係扭埋個面樣咁，有咬舌頭啦，就會即係有口吐白泡啦。咁同埋咧係最主要咧係嗰個震盪個 tremor 嗰個脷心臟嗰種 tremor 嘅。好啦，咁喺其中個最主要嗰個發羊吊嘅症狀咧就係個暈突然之間好嚴重嗰啲暈嗰啲 giddiness 咁喺抽筋嗰時候佢就係呢種嘅感覺。咁仲有好多啲幻覺啦嗰個失咗嗰個記憶啦，嗰個意識啦咁同埋咧佢有一個好特別嘅好古怪嗰個緩暈嘅症狀咧，就佢就起身嗰陣時候咧就係有一個向後想跌嗰種感覺嘅咁同埋呢啲咁樣嘅發羊吊咧係不斷咁一次又一次咁好密咁樣出現嘅。好啦，咁呢個療劑除咗呢個發羊吊啦嘅症狀之外啦，另外一個咧就係嗰啲細蚊仔嘅細蚊仔嘅失眠咁通常啲細蚊仔比較上神經緊張不安好興奮咁樣，咁就出現失眠啦。咁失眠嘅期間咧，佢可能咧就會腦海中咧出現好多啲噩夢睇到啲好古怪嘅恐怖嘅畫像。咁病人咧就即係可能咧就要走嚟走去即係嗰個好不安咁走嚟走去呢種咁樣嘅行為嘅。咁當然啦，就仲有一個應用嘅地方咧，就係出現喺一啲可能食咗嗰啲菇類中毒可能菇類中毒咧就出現我哋頭先所講呢種咁樣嘅症狀嘅咁所以呢個嘅療劑咧可以咁簡單咧，係最經常咧係用喺一啲細路仔出現呢啲咁樣嘅發羊吊呢個咁樣嘅症狀咁周身向後彎曲我哋叫做嗰個角弓反張opisthotonus， 即係個人咧成隻向後彎到好犀利嘅。咁仲有一個情況咧，就佢可能咧係發羊吊嗰個時候咧，個意識仲有嘅就呢種嘅症狀。袁醫生頭先介紹咗嘅同類療劑，覺得啱唔啱你自己用呢？係唔係就係你嘅靈丹妙藥啊？需要嘅話，有關同類療法療劑可以喺銅鑼灣渣甸街富盛商業大廈2樓大康自然健康中心同埋綠創意健康店買得到。查詢電話係25773798或者28824848。大家亦都可以喺網上訂購，網址係 online.healthshop.com.hk online.healthshop.com.hk 嘅。好啦，今次節目嚟到呢度，下次再見，拜拜。呢輪轉天氣風濕骨痛好辛苦啊！奶奶，我啱啱買咗一個最新科技嘅太空小靈精，可以迅速舒緩任何痛症㗎，咁就唔怕風濕骨痛啦。哇，咁好㗎！咁啊買多個分享下俾阿姨婆啦。太空小靈精
可以喺六創意健康店買到，電話28824848，網址係3個 W.healthshop.com.hk。